阿良齋蝦角未啊？蝦角。炸幾耐到呢啲通常都係要炸耐啲啊呢個。呢個炸耐啲啊，佢大嚿啊嘛。係。大嚿個心，佢最驚佢心唔熟。等佢浸佢啦，佢差唔多熟就浮面。即係又係都係浮面就得㗎啦。係啊，正常你啲浮面就差唔多有8、9成啦，8、9成熟㗎啦。等陣咧再開一開咁樣開電咁啊，焗出嗰啲油就得㗎啦。
辦法嘅而家，講個上色就得，但係而家想顏色啲油，跟住呢啲又要加大個小火啊，要可以啊，即係你依家差唔多咁啊，再加大火咁咪焗啲油出嚟咯。唔係你咪冇焗啲油出嚟，一咬落去咧，全口油㗎啦，計時係啊。而家睇到顏色，自己中意咩色嘅加唔多就得，一百個掣咧。你加空油出嚟，有顏色，咁埋啲油出嚟就可以㗎啦。我都要穩定先得㗎。OK 係咪？你炸啲嘢唔使講話啦，呢個炸蝦角啊，成嗰啲做咩姐姐？食其他啦，都係得凍包嘅3點後通常。喺側邊呢度，我買啲咩食，哥哥？